你以為我今日過嚟玩，其實唔係啊！今日喺度做緊嘢，帶你睇樓啊！我哋今日嚟到嘅位置就係江門鶴山古爐鎮古爐水鄉啊！咁我哋對面咧就係佛山南海，一河之隔啊！位置咧都係十分之優越嘅喎，一粒鐘頭就可以到我哋港珠澳大橋人工島啦。咁我哋呢個樓盤十分之大喎，一共有10萬平方米嘅。雖然咁大嘅一個地方，但係我哋嘅樓盤咧只有10棟嘅住宅洋房同埋300幾套別墅嘅，而且目前咧別墅咧全部都已經係賣晒嘅狀態嘅，係我哋華僑城央企嘅一個品牌啊，相信大家都比較熟悉，喺深圳咧都係好有名嘅華僑城。咁我哋呢度咧有咩玩咧？落樓下可以享受到嘅水上樂園啦，網紅嘅一個跑道啦，同埋我哋跑馬場啊。好大型嘅機動遊戲啊，有10幾種呢啲配套，同埋我哋有好有特色嘅商業街啊、3D 影院啊、吃喝玩樂，全部都可以滿足翻俾大家。咁喺呢度個朋友過嚟啊，咁樣咧住下咧都係十分之舒適嘅，因為環境十分之優美。呢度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文旅項目嘅一個盤啊，而且係原生態啊，可以睇得出。跟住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一個示範單位先。我哋呢度最大嘅亮點咧就係細面積係70年產權住宅喎，70年喎，相當於咧係可以入戶嘅，而且係可以低首期1.5成首期就可以上車嘅。有一房單位47平方，同埋咧2房嘅83平方、86方、88方3房單位都會有嘅。咁總價最低咧係一房單位低至25萬就可以上車，廿零萬一套。咁咧首期咧先至係5、6萬蚊啊，低首期月供咧都係1000蚊左右，而且仲可以做託管添喎。託管嘅話每個月可以收益800蚊，相當於唔使供樓，就俾幾萬蚊首期上車，就可以喺度享受咁靚嘅一個環境啦。咁我哋一陣間咧去睇翻我哋而家賣緊嘅10棟住宅都喺我身後嘅。咁咧我哋而家主打嘅賣緊係3棟同埋10棟嘅。一陣間呢2棟咧，我哋都會上去實地拍翻一個示範單位俾大家睇翻入邊嘅格局戶型係唔係你中意嘅。首先帶大家參觀翻47平方一房先，呢個戶型咧十分之實用啊。咁見翻咧我哋洗手間嘅位置、鏡面啊、洗手盆啊、淋浴咧，全部都係我哋交樓標準，而且呢個空間咧都唔會細嘅。呢度做翻個開放式嘅廚房，偶然喺度煮下餸咧都係 OK 嘅。咁做咗1房嘅設計啦，咁梳化休息區同埋咧放翻個1.8米床。total 總價呢一套咧就係25萬左右嘅，咁而且仲有我哋2米咁闊一個大露台，前面都係無遮擋嘅。成個小區咧有10棟住宅，300幾套別墅，別墅都已經係賣晒嘅狀態啦。咁呢度你又可以選擇自己住啦，或者咧係投資嘅。如果係出租嘅話咧，呢度可以每個月收租800蚊一個月，以租抵供，完全係冇問題嘅。跟住帶大家睇翻我哋第2個樣板房，就係83平方，做咗2房嘅，而且呢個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地磚用咗灰色嘅一個冷色系，都比較潮流嘅。咁同樣我哋嘅露台咧都係做咗2米嘅，但係闊度十分之長喎。呢度嘅話足足咧有成7米嘅一個大露台嘅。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咧就83方2房連接過嚟呢一個客房咧，可以放翻一個1.5米嘅床，而且做一個大衣櫃。見到嘅所有門窗呢啲都係做晒俾你噶啦，只需要買幾萬蚊嘅家私家電咧就可以入住嘅。咁呢一個 total 總價咧都係40萬就可以攞低 total 40萬喎，咁仲可以做1.5成首期，因為我哋係70年住宅嘅，咁樣首期先至係5、6萬蚊就 OK 噶啦。咁呢一度嘅話，剩翻就全部都係月供。如果攞嚟收租託管嘅話咧，咁呢一套單位咧係可以租到1300蚊一個月嘅。咁我哋依家在響個位置咧就係10棟嘅位置。咁我哋8棟、9棟咧都有啲特價單位，5樓以下咧可以做到單價低至4888蚊嘅。跟住咧就帶大家去睇翻我哋第3個單位，佢就係做咗個3房設計嘅，而且咧我哋咧近期仲會加推咧
大平層大戶型，去到大面積接近200方左右嘅。跟住帶大家去睇翻先。好啦，依家我哋嚟到3棟嘅，3棟咧直望咧就係華僑城古爐水鄉，有商業街啦、別墅啦，同埋有大型嘅遊樂場啊。呢度咧有10幾種大型嘅機動遊戲，而且仲可以望翻我哋嘅西江嘅。咁呢一套咧就係86平方嘅2房單位，而且同樣都係帶埋精裝修嘅。total 42到48萬。咁先睇翻我哋一個休息區嘅設計先。咁咧呢度咧做咗一個2房嘅一個設計啦。咁而且咧就係做咗2個衛生間嘅。我哋呢個主人房咧都係比較大、比較闊落嘅，而且同樣望翻咁靚嘅一個景觀面啊！好啦，示範單位就帶大家睇完啦。咁我哋做翻個總結先。咁首先呢度咧就係華僑城央企品牌實力打造嘅一個大型嘅文旅項目即係集旅遊文化同埋咧我哋嘅一個住宅咁樣一齊嘅一個項目非常之大型嘅，而且咧全部都係現樓狀態，你就絕對唔使擔心話爛尾收唔到樓。咁你第二個就係呢度咧在售嘅係比較稀缺市面上細積嘅一個單位因為好多咧細面積40零方佢都係公寓性質嘅，要俾50%首期跟住利息各方面同埋我哋嘅供樓時間都會比較長。咁我哋呢度咧係70年產權嘅，可以做到1.5%首期，即係5萬蚊首期上車，每個月月供咧就係1000蚊就 OK 噶啦。咁而且咧，我哋仲可以做翻一個酒店託管啦。咁酒店託管嘅話咧，你就相當於每個月就唔使自己供樓俾5萬蚊，跟住仲額外仲有收益嘅。呢度每年一到節假日同埋今日我哋都係一個閒日嚟嘅都可以睇到好多遊客響呢度玩，每年都非常多人過嚟打卡嘅。咁我哋呢度咧做託管嘅話，絕對係一個比較可觀嘅一個投資收益投入，而且又唔高喎。咁第三個，我哋交通十分之便利，我哋屬於江門鶴山，係成個大灣區當中咧，深中通道通咗過之後咧，由深圳過嚟都係1個鐘頭就可以嚟到江門鶴山呢個位置，都係十分之方便嘅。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咧，都係揸車1粒鐘頭，全程咧2個鐘頭就可以去得翻我哋香港嘅荃灣太子咁嘅地方啦。咁我哋呢度而且對面咧就係佛山嘅南海啦，一河之隔。第4點就係我哋呢度水位特別低咁在售嘅單位咧全部都係住宅嚟嘅，均價5888蚊到6088蚊單價仲係大裝修呢個價錢，係咪好抵買咧？咁最細嘅單位47方 ，total 25萬，咁首期咧5萬蚊就可以上車，剩翻嘅全部都係月供每個月月供大概咧都係800蚊左右，而且你以租抵供咧就已經收翻咁樣嘅錢翻嚟啦。咁83平方我哋 total 總價就係40萬，大裝修嘅3房單位都係42到48萬總價就可以上車，講緊嘅都係20零30萬總價嘅嘢就可以享受咁靚嘅一個環境而且我哋依家8棟咧有啲矮樓層5樓以下嘅做緊特價4888蚊單價，即係唔在乎話太高樓層睇太遠嘅景咧，其實咧嗰幾套單價真係特別抵買嘅，4000零蚊可以喺大灣區交通咁方便，而且江門呢個地方咧特色美食特別多，吃喝玩樂咧呢啲全部都可以滿足翻俾大家。附近又有我哋嘅古兜溫泉同埋我哋財神山咁呢啲都係揸車響周邊就可以享受翻嘅。如果各位對呢度感興趣嘅，歡迎私信或者 WhatsApp 翻我，帶你實地睇樓